今日呢條視頻千祈唔好錯過啦！最主要講翻我哋港澳人士喺中山生活嘅醫療保障。好多香港朋友長期喺中山定居，大致分兩類人，一類咧就係未辦理好中山嘅醫保嘅，第二類咧就係已經係辦好咗中山醫保啦。但係有90%人唔知道喎，仲有一份博愛康可以作為補充保障。首先同大家講，長期喺中山生活，第一件事當然要建議你辦理好中山嘅居民醫保啦。咁好多老友記就會問啦，淨係回鄉證辦理得唔得啊？同大家講清楚，淨係回鄉證咧係唔可以直接辦理嘅。首先，我哋要辦理好港澳台居民居住證，先符合我哋參保嘅條件。我哋嘅日常感冒睇門診啦、小病住院啦、醫保啦，都可以幫我哋報銷翻一啲基礎費用嘅。咁呢個咧係屬於我哋最基礎嘅醫療兜底保障。不過大家一定要了解清楚，醫保咧唔係所有嘅費用都可以報銷嘅喎。咁好多例如我哋嘅進口藥啦、自費治療一啲項目啦，呢個係唔喺我哋醫保嘅報銷範圍之內。咁呢一部分嘅開支點算呢？我哋就可以了解一下中山博愛康有幾個重點嘅規則要同大家講清楚嘅，千祈唔好混淆啦。咁首先第一個，中山呢個博愛康咧係唔可以單獨購買嘅，前提條件一定要擁有中山基本嘅醫保先可以投保嘅。第二個，佢係政府指導嘅普惠型保障，係唔需要體檢㗎，亦都唔需要講翻俾佢聽呢個健康情況。就算我哋有高血壓啦、糖尿病啦呢啲慢性病，都係可以正常投保嘅，符合條款範圍內嘅。我哋既往嘅證費咧都係可以申請理賠嘅。第三個，博愛康唔係一年四季都可以隨時買嘅喎，每年咧係有固定嘅集中參保時間段，大家一定要留意時間啦。同時同大家講清楚，博愛康咧係醫保嘅補充。首先我哋要經過醫保嘅結算啦，正如符合條款嘅自費開支咧，先可以我哋二次報銷嘅，唔係所有嘅自費項目都會理賠嘅喎。咁最後總結俾各位街坊聽，仲未辦理醫保嘅朋友咧，可以盡早去了解我哋辦理呢一個居民醫保。呢個咧基礎嘅保障咧，我哋一定要有㗎。已經係辦好咗醫保嘅街坊咧，都可以了解一下博愛康，根據自己嘅家庭情況去考慮是否咧我哋去參保。咁如果想知道居住證辦理嘅流程同埋醫保交費嘅標準咧，歡迎評論區留言俾我啦。